賣嘢喺度。我哋上燒烤，哇！雞翼，湯水，呢家少少啦，湯水。哇！嗰間咁都靚啊！右手邊嗰度，哇！嗰啲屋又哦幾有意思嘅嘛。好靚啊喂！真係，呢啲叫做度假房。哇！係咯，朝頭早起身啊，望到個天啊，係咪？哇！你睇下擺張凳都型啦，四張凳，貴妃凳，好。自己個碼頭翻晒喺谷嗰度，你睇